香港癌症資料統計中心咧最近就公布咗啲統計嘅數字，喺呢度咧好想同大家分享以下資訊。喺資料顯示咧，2020年啊喺癌症嘅新增個案嗰度咧係有34,179宗，係近呢20年嚟首次出現跌幅喎。而女性新增癌症個案咧係首次超越咗男性嘅，尤其係乳癌啊！喺1993年至到2019年期間咧，升幅多達4倍咁多啊，數字相當驚人啊！嗱，正所謂咧預防勝於治療啦，到底咧乳癌有冇得比咧？一於請教下臨床腫瘤科專科醫生潘志文醫生啦。好啦。好，潘醫生你好，你好。我想問下咧，香港女性患乳癌咧嘅升幅咧，係咪真係升得好急啦，同埋好快咧？其實係啊，我哋講緊咧，自從1993年到而家啦，我哋講緊升幅要接近4倍喎。咁最新嘅數據講啦，2020年咧，我哋大概有接近5000個新症嘅乳癌個案。基本上咧，每14個女士咧就有1個患上乳癌。好多都幾得人驚，點解會升得咁快咧？即係可能比較翻以前，可能譬如大腸癌啊、肺癌啊，可能係差唔多嘅數字，但係點解而家聽你咁講，升得咁誇張？我相信有幾個因素嘅。第一個因素就係人口老化嗰個問題啦。基本上乳癌我哋講緊個中位病發率咧係接近58歲或者以上，咁可能人口老化都會令到呢個數字上升嘅。咁第二啊，當然而家女性嘅壓力啦，或者個生活習慣都唔同咗啦，壓力偏高啦，飲食習慣方面啦嚇，或者係缺乏運動啊，或其他呢啲因素都會引致個乳癌上升嘅。缺乏運動都應該係，因為我知道咧，香港乳癌基金會咧，佢就指出咧，有80%患上乳癌嘅女性咧，都係同缺乏運動有關嘅。咁其實佢哋兩個係咪真係咁息息相關咧？冇錯，你講得咁，其實咧缺乏運動引致乳癌嘅原因有幾種啦。第一就係缺乏運動，自然就會身體比較肥胖啦，個 BMI 比較高啦嚇。呢個就會引致咧身體入邊個雌激素嘅水平會偏高嘅可能。係啊，尤其是一啲停經後嘅女士咧，大部分嘅雌激素咧都係由脂肪啊、腎上腺嗰度引致嘅，所以變成呢個高咗嘅雌激素水平又做引致個乳癌嘅機會增加咗啦。咁另外咧亦都可能咧做運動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減壓噶嘛。缺乏運動咧個壓力又自然大，或者個抵抗力會低啲嘅。係啦。其實咧我諗翻咧，即係香港啊，即係女性咧比較遲婚啲，又或者可能有啲係冇結婚嘅。其實呢樣嘢亦都會唔會係其中一個因素咧？都會嘅。其實講緊啦，呢個會引致咧一個長期嘅高水平雌激素嘅。係啦。咁所以變成生 BB 都關事。係啊。其實講緊啦，除咗我哋咧幾個因素啦，生唔生 BB 或者係幾多歲生 BB 啦，我哋講緊如果超過35歲先生 BB 咧，亦都係一個風險因素嚟嘅喎。亦都冇餵哺過母乳咧，亦都係一個風險因素啊。咁仲有啲乜嘢係高危嘅因素嘅咧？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度啦。我哋有2批嘅因素嘅，一批叫做唔可以改變嘅因素啦嚇。我哋講緊啊年紀咧，當然唔可以改變啦嚇。而有乳癌家族歷史都唔可以改變啦嚇。因為咧好多我哋發現咧，乳癌家族歷史係因為我哋身體入邊有個叫 BRCA 嘅基因變異嘅，呢個亦都會遺傳俾下一代嘅，咁呢個就增加咗乳癌嘅風險啦嚇。另外啦，我哋講緊啦長期嘅荷爾蒙接觸啊，例如我哋如果係12歲之前開始有經期啦，或者係55歲之後先收經，亦都會增加咗風險嘅。OK， 嗱咁另外隔離嗰個表叫做可改善或者可以改變嘅因素啦，咁呢一個係咪即係話會比較又可以去留意下係點樣嘅咧？係啦，咁頭先都提過啦，好多生活習慣方面我哋都可以改善嘅，其實嚇咁可以改善嘅就包括話體重啦嚇，生育嘅問題啦嚇，咁或者講緊有啲唔好嘅習慣啦，吸煙啊、飲酒呢啲可以戒掉啦。咁運動我哋當然可以增加我哋嘅運動量啦，咁就不良嘅飲食習慣亦都可以改變嘅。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到好多嘢去減低我哋患上乳癌嘅風險嘅喎。係，但係我成日聽人講咧話要定期去自我檢查㗎嘛，咁其實係檢查啲乜嘢或者係點樣檢查咧？咁咧其實我哋建議女士咧，大約後生開始啦，好似你哋咁20幾歲就開始做一個自我預防嘅檢查，因為我哋要認識自己嘅身體嘅。其實咁我哋建議咧就係經期嚟完之後頭幾日去檢查。點解咧？係因為當然啦，經期嘅時候
個乳房比較腫脹啊，或者真係比較多硬塊嘅本身，經期後就會比較清楚啲、清晰啲，冇咗呢個干擾啦。咁我哋每個月都習慣去睇下我哋，例如兩邊乳房，甚至我哋要摸清楚腋下呢啲位有冇淋巴腫大啦。咁我哋咪知道，如果有新嘅硬塊出現，我哋就會留意到啦。明白。咁你話除咗即係自己檢查啦，如果真係發現咗有啲異常嘅情況出現啦，咁點樣去做進一步嘅檢查咧？咁當然啦，就要睇醫生咯。咁醫生就會幫你做一個透徹嘅一個觸檢啦，去睇下你摸到嘅嘢係咪真係存在咧？如果真係存在嘅話咧，就會做一系列嘅檢查啦。例如會做一個乳房造影啦、X 光造影啦，會做超音波，甚至做磁力共振去證實嗰個硬塊嘅大細同埋佢個形態係咪可以嘅。如果真係可以嘅話咧，就會做一啲抽針嘅檢查啦。佢確實細胞係良性、惡性定係佢屬於係咩型嘅細胞嚟嘅？嗱，咁我想問下，即係譬如係乳癌，可能唔同嘅類型啦，又或者可能唔同嘅期數，喺治療方面係咪一定有啲唔同嘅咧？其實治療咧係好在乎呢個期數同埋類型嘅。咁例如我哋講緊早期啦，例如1至3期嘅腫瘤啦，我哋主要都係手術為主導，而賦予一啲叫輔助性治療啦，就去減低復發機會嘅治療，例如化療啦、荷爾蒙治療啊、標靶治療呢啲嘅類型。但係如果係4期嘅腫瘤啦，我哋就會例如擴散性咯，就會用藥物為主導啦。我哋講緊就會用例如話化療啊、標靶治療甚至免疫治療啊、荷爾蒙治療呢啲藥物幫病人去控制個腫瘤啦，同埋幫佢延長生命嘅。咁至於你講嘅類型方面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我哋用嘅藥係唔同。我哋講緊有3大類型嘅乳癌。第一咧就係荷爾蒙陽性嘅腫瘤啦，第二就係HER2 型嘅腫瘤，第三咧就係三陰性，即係兩樣都唔係㗎。而我哋用嘅藥係完全唔同嘅，咁所以係好重要嘅。我哋知道咩類型，對症下藥呢一方面。因為其實之前有聽過少少話，有啲乳癌嘅類型係有啲咩受體啊咁樣嗰啲。其實受體呢個字係咩嚟嘅咧？係受體咧，就係我哋細胞表面一啲蛋白嚟嘅。哦，係。咁平時佢好似啲天線咁樣啦，去接收嚟呢啲生長嘅信號啦，例如荷爾蒙啊咁樣去正常嘅生長分裂。但係如果呢啲受體咧過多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太多呢啲咁嘅信號，就會分裂得好快，咁就可能會產生一啲癌細胞啦。咁例如啦，我哋最常見一個叫 HER2 型嘅受體啦，咁我哋講緊正常細胞都有嘅，但係如果過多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不受控啊，生長得好急速同埋分裂，而引致癌細胞嘅生長啦。潘醫生啊，咁如果發現咗自己真係有乳癌啦，咁要做啲咩測試去區分嘅咧？咁其實我哋會做一啲細胞嘅測試啦，例如一啲受體嘅測試。咁患上乳癌啦，證實咗係乳癌之後咧，頭先你講得好啱啦，我哋就要分咩型嘅乳癌啦。例如 HER2 型嘅乳癌啦，我哋就會有做一啲受體嘅測試啦，睇啲癌細胞之中咧有幾多百分比會有帶有呢個受體啦。如果某一個水平以上咧，我哋稱之為 HER2 型陽性嘅乳癌。如果低過個水平，我哋就話 HER2 陰性嘅乳癌咯。咁因為傳統嚟講 HER2 陽性嘅乳癌，我哋會用一啲叫傳統嘅標靶藥去幫助啲病人嘅。但係而家有個新嘅概念啦，中間嗰批啦有表達，但係未去到嗰個陽性嘅水平咧，我哋都關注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最新有啲研究都發現有啲新嘅藥物咧，對呢一批嘅病人係有效嘅，特別有效嘅。係啊，其實就多咗一種藥物去幫助到我哋呢一批叫做 HER2 低表達嘅病人。即係以前係冇咁細分嘅。係啊，以前冇細，我哋今次又細分啦，係啦，細分啲，因為我哋有啲新嘅藥物啦，例如有一類嘅藥物啦，係標靶藥同埋化療藥物2合1嘅呢種藥物咧，喺啲最新嘅研究咧都證實可能幫呢批 HER2 低表達嘅病人有相當嘅療效嘅，即係又提高多咗一個康復率咁樣。其實提高咗多一個治療選擇。明白。咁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即係好正確咁樣預防到呢個乳癌嘅咧？其實預防乳癌嗰方面啦，頭先都係由呢個生活習慣嗰度着手啦，因為講緊有啲就係不可逆轉嘅因素啦，有啲係可以逆轉嘅啦。例如我哋生活習慣方面，頭先講運動啦，今日係啦，我哋講緊有啲研究就話一個禮拜咧最少做例如120分鐘啊，至到180分鐘嘅
帶氧運動啦，可以幫助到減低乳癌嘅風險啦。飲食習慣嗰方面啊，我哋注重例如減低可能紅肉啊、脂肪啊，或者一啲飽和脂肪類嘅食物啦，多啲蔬菜啦、生果啦、穀類嘅食物啦，咁保持一個放鬆嘅心態、輕鬆嘅心態，係啦，咁啊戒煙戒酒，咁呢啲都係好好嘅方式。嗱，咁但係如果真係唔好彩，即係可能真係有呢個乳癌啦，咁喺飲食上有冇啲咩特別要注意嘅咧？係啦，如果不幸患上乳癌咧，其實我哋講緊都係一個均衡飲食嘅模式咯。最緊要少糖、少鹽同埋少油啦，同埋頭先所講嘅會多啲一啲白肉啦，唔會太多紅肉嘅啦，攝取啦，咁同埋多啲蔬菜同埋生果方面，同埋飲多啲水啦，其實呢個都好緊要嘅。健康均衡飲食。係啊，咁最後有冇一啲打氣嘅説話咧，俾啲患者咧？有啊，咁其實咧，我哋講緊好多乳癌咧都可以治愈嘅。講緊如果早期嘅乳癌咧，其實8-9成機會可以根治嘅喎。咁所以患上乳癌唔使太氣餒嘅，只要俾心機、加油，一個正面嘅心態，同佢醫生配合接受適切嘅治療。咁其實咧好多病人都可以好返嘅。咁據你所知咧，即係而家即係其實醫療發展係好快啦，同埋好先進啦。個存活率而家係幾多嘅咧？個存活率咧，其實而家都係偏高，因為乳癌咧大部分都係早期發現嘅。我哋講緊大約8-9成都係早期發現嘅。咁所以變成咧，我哋嘅存活率係接近8-9成嘅。即係所以反而係如果有啲咩最緊要及早醫治，反而去到最嬲尾，如果發現係尾期啲就麻煩啲啦。個存活率又會降低，多啲去身體檢查。係啊，所以變成及早醫治係最關鍵性嘅。今日唔該晒潘醫生嘅同大家分享啦。如果有任何問題，記得請教翻你哋嘅家庭醫生，又或者係專業嘅相關人士。消防處喺過去1年平均每日接獲4宗關於近親嘅求助個案。近親嘅患者如果神志清醒，可以點樣幫佢哋整走異物？昏迷不醒又應該點樣進行急救呢？轉頭繼續流行都市。意外就係意料之外，普通到咧連食一餐飯，又或者譬如食啫喱都可以好危險嘅。冇錯啊！根據消防處嘅數字咧，舊年喺接獲梗塞嘅求助電話超過1500宗啊！咁啊，今年咧頭9個月有成咧1080宗添。哇！咁真係平均一日有成4宗。咁啊異物咧塞住喉嚨咧可以好危險嘅。頭嗰3至5分鐘咧就係救人嘅黃金時間。如果唔快啲救佢嘅話，有機會導致腦部缺氧，甚至乎死亡添。所以今日咧就請嚟紅十字會嘅急救導師文明 Sir 啊，教下大家咧喺處理梗塞時候嘅一啲急救方法啦。文明 Sir，Hello， 好我想問下點解我哋食嘢咁容易會近親嘅？咁啊，第一可能你貪心食件好大件嘢啦，又食得急啦，又或者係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啊、大笑啊咁樣嘅。咁啊亦都或者咧食緊嘢嘅時候你飲酒啊，飲得太多嘅時候咧，令到個身體入邊嘅酒精濃度過高，係啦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哋近親我哋好自然就會做個咳嗽呢個反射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但係因為你酒精濃度太高嘅話咧，你就做唔到呢個咳嗽反射啦，咁啊導致佢喺度窒息啊。即係因為個身體機能嗰刻會有啲麻醉咗、慢咗咁樣係咪？係啦。咁如果冇話飲酒啊定點樣樣，但係有冇話食啲乜咧係特別容易啃親嘅咧？應該嚟講咧，如果你有睇新聞咧，有啲人食啲舉藥啦，係嘛？咁有啲最近係食鮑魚啦，係咪？小朋友有啲咩燒賣啊、魚蛋啊，係啦，好驚，即係腍腍地嘅湯圓啊，嗰啲糯米糍嗰啲最咁樣。係啦。反而肉類啊，或者啲堅果類嗰啲多唔多咧？都有嘅，視乎頭先我講幾個原因啦。你係咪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啊？即係錯誤入咗條氣道，咁就會導致個梗塞啦。喺你哋專業嘅角度嚟講咧，點樣去界定嗰位朋友係近親？係一個自然反應嚟嘅。譬如你近親咧，你好自然就會見到佢咳嗽啦，係嘛？目的就係想將嗰件嘢咳出嚟嘅。咁另外有一個自然嘅反應咧，佢會自己捏住自己條頸嘅，一隻手或者兩手啦，務求想將嗰件嘢去咳出嚟咁樣嘅。咁如果再嚴重啲，成條氣道塞咗之後咧，佢就咳唔到，講唔到，大叫唔到，甚至唞唔到氣添。呢個好嚴重㗎。其實咧，你就會見到佢開始缺氧啦。咁點為止見到佢缺氧咧？你會見到佢面色啊、發金啊，即係紫紫藍藍色啊。到再嚴重啲咧，就導致個人事不省啦。最嚴重嘅就可能會導致死亡添。哇！即係啃親都真係有可能死亡。係啊，可大可小㗎。咁但係真係不幸啃到啦，咁點樣確翻嚿嘢出嚟咧？如果佢自然嘅反應咧，佢就會咳出嚟嘅。咁如果我哋喺側邊嘅，咁啊鼓勵佢咯，叫佢大力啲咳出嚟。如果真係咳唔到出嚟咧，咁我哋就喺急救度咧都有幾種方法可以幫到佢嘅。嗱，但係我想問下，如果個朋友真係
近親已經好辛苦，甚至乎不省人事啦。係咁點樣去鼓勵佢，即係希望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咧？咁首先佢啃親就一定係缺氧啦。多近親係啦，佢會好驚嘅，係咪？咁你首先就喺佢身邊啦，鼓勵佢咳啦，大力咁咳，同埋將佢個人咧傾前少少。有冇話要傾前幾多嘅個方向？哦，佢傾前少少就得㗎啦。最緊要佢自然係啦，即係佢如果太辛苦咧，佢都好難受嘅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呢一個方法啦，鼓勵佢啦，都咳唔到出嚟啦，咁點咧？我哋有冇嘢可以幫到佢？有冇其他方法可以幫到佢？可以嘅，喺急救度咧有幾種方法可以幫到佢嘅。咁就要麻煩你示範俾大家睇咯喎。好啊。梁明 Sir，點解我會着件咁嘅嘢嘅？哦，因為推腹法嘅練習咧，唔可以用喺一個真人度，因為唔多唔少有啲傷害嘅。咁所以我哋有啲器材咧，就幫我哋練習用嘅。好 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啦嚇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自己要企穩先，因為佢可能會支撐唔住，佢會暈低嘅。咁所以我哋自己要企穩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擺隻腳喺佢兩隻腳中間，係啦，前弓後箭啊。咁佢一暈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捉住佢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喺個肚臍對上。係啦，咁我哋虎口咧就擺喺呢個位置。咁另外咧揾一個手包住個拳頭，咁就用向內向上，好似剝雪糕呢個姿勢咧，係將嗰件嘢係逼出嚟嘅。咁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好一，嗰個力度係咪要好大㗎？係啦，需要用力逼出嚟嘅。哦，逼出嚟。哇，舒服晒。係啦，係啊。 OK，嗱，但係我想問下，頭先你提到啦，剝雪糕個方法係點樣剝雪糕咧？剝雪糕咧，其實就係向內同向上，係啦，哦即係呢個方法啦，咁樣。即係好似有少少咁樣剝嘅咁嘅。冇錯啦，係啊。嗱，明 Sir 啱啱示範嗰個推腹法咧，其實佢個好處係咩咧？哦，佢個好處咧就大部分嘅嘢咧，都應該係用呢個推腹法咧，係可以將佢逼出嚟嘅。需唔需要話嗰個力度要好迅速、好大力咁樣去做？需要嘅，其實就唔係輕輕力嘅，都需要出盡力咧，係將嗰件嘢咧係務求想盡快逼出嚟嘅。嗱，嗰件嘢如果唔出唔到嚟咧，就會導致佢窒息，情況就會更加危險添。如果推腹法個過程都唔見有任何起色喎，咁點做咧？如果我哋做呢個推腹法都推唔到出嚟咧，其實佢喺度撐緊嘅，佢就喺度缺氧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佢支撐唔住咧，就會變咗缺氧啦，導致佢呢個人事不省嘅。係啦，咁當佢人事不省之後咧，我哋梗係要小心扶翻佢喺地下度啦。咁首先我哋會檢查佢嘅傷者嘅反應，冇錯啦。如果係昏迷嘅話咧，我哋要即刻揾人去報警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同佢進行做壓胸法嘅。哦，即係報警嘅同時，亦都試下仲會唔會有另外一個方法可以幫到佢？冇錯啦。好，又要示範下咯喎。好啊。明 Sir，咁而家就示範呢一個係壓胸法係嘛？冇錯啦。咁係點做㗎？哦，壓胸法咧係幾時用咧？呢個患者昏迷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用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檢查佢嘅嗰個反應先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喺兩邊耳仔嗌佢嘅，先生，嗱冇反應喎。再拍佢都冇反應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馬上揾人去報警，同埋攞埋除顫器翻嚟啦。係。OK， 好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施行呢個壓胸法。OK， 咁我哋個位置咧就喺胸骨嘅下半截，係啦。咁我哋用嘅手嘅咩位置咧？用個掌根，係啦，擺喺個位置度啦。跟住另一手捉起啲手指，我哋叫跌腕翹指。咁啊，同嗰個患者咧就垂直按壓。咁我哋咧就按壓30次，01、02、03。有冇話要壓幾深啊 ？OK， 咁我哋深度咧大約係5 cm。OK， 好啦，咁啊5 cm 大約有幾深咧？5 cm 啊，大概咁身份證一個身份證咁樣，係啦。咁啊每秒鐘咧就撳2下。係啦。咁啊好啦，假設咧我而家做完30下啦，好啦，28、29、30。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睇下嗰件異物咧有冇逼出嚟。係啦。咁我哋應該嘅做法咧就係30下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吹氣2次嘅。但係如果你有猶豫，例如依家疫情底下啦，你唔想同佢吹嘅話咧，咁我哋淨係做呢個按壓就得㗎啦。OK。好，咁即係如果佢按壓咗30下之後，係咪都可以再做多個 cycle 嘅？冇錯，直至將嗰件異物逼出嚟為止。明 Sir 啊，咁如果嗰個異物咧真係確得翻出嚟啦，咁我哋之後要做啲咩？哦，咁我哋真係眼見個異物已經出咗嚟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將個患者嘅頭小心打側。胡 Sir，你幫我撩出嚟啊！我知啊，應該係咪要輕輕地咁樣？冇錯，咁樣撩出嚟。冇錯啦。OK，好，咁樣。冇錯啦。好，咁撩完之後咧，我哋再要檢查患者嗰個清醒程度啦。咁如果冇呼吸咁點咧？如果冇呼吸咧，我哋要繼續同佢做胸部按壓嘅。假若咧佢係有呼吸啦，咁我哋要將個患者咧就打側個人嘅。咁喺我哋急救度咧就叫做復原臥式。
哇，文明 Sir，咁其實呢個壓胸法有咩要注意咧？我見都幾大力嘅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啊注意嗰個正確嘅姿勢啦，最緊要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其實唔多唔少咧，都會對佢可能有少少傷害嘅。係。咁但係我哋就係揀下邊樣緊要啲啦嚇，因為我哋唔將嗰件嘢逼出嚟嘅話咧，佢就會窒息死亡嘅。咁所以我哋就真係要做呢啲方法啦。係。嗱，我想問下，如果我真係不幸近親，咁啱身邊冇任何人喺度，係。我點樣自救啊？點樣幫自己啊？其實都有方法嘅。咁我哋可以利用一張凳 pad 咧嚇，咁個位置就好似我哋頭先推腹法嗰個位置啦，咁就會壓佢啦。哦，個原理都係一樣。一樣嘅啫。OK，但係亦都見到有啲人咧，即係我未試過近親啊。係。但係我有時見到啲朋友，即係差唔多好似想近親咧，佢第一個動作就係好大力咁，冇嘢嘅，冇事嘅，或者拍背脊啊咁。其實啱唔啱嘅咧？其實我哋唔建議呢個方法咯。不過呢個可能亦都係佢自然嘅反應嚟嘅。咁我哋其實唔建議呢個方法嘅。咁啊，頭先講過啦，最緊要鼓勵佢大力咁咳出嚟啦。真係咳唔到出嚟，我哋就用推腹法去幫佢。嗱，文明 Sir，頭先咧你係示範咗成人嘅，但係喺呢個時候唔知點解無端端多咗個 B B 出嚟。你知啦，我曾經做過爸爸噶嘛，咁啊照顧 B B 咧我都識少少，但係 B B 近親我真係唔識，要請教下你。如果一個1歲以下嘅初生 B B 啦，佢近親要點樣做咧？交俾你。咁我示範一次啦，係嘛？咁啊，首先你一定要鎮定先啦。呢個 B B 可能好驚噶嘛，你自己都係嘛？好啦，咁啊，你見到我咧，我首先要捉實佢。捉實佢，唔好俾佢揈嚟揈去啦。咁可以嘗試咧，就擺喺你嗰個大髀上邊。咁你見到咧嗰個角度咧係斜落去嘅。個頭咧就係俾呢個身軀為之低嘅。我哋用呢個地心吸力嗰個原理。好啦，咁啊當佢擺喺你嘅前臂上面啦，呢個角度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喺佢嘅兩個肩胛骨嘅中間。係啦，咁就去拍打5下為之一組嚇。1、2、3、4。好啦，拍完5下之後咧，好啦，咁我哋就捉實佢啦。咁反翻轉咧，我哋就放喺呢隻腳度。咁啊睇下嗰個異物咧，喺頭先我哋拍打嘅時候咧，有冇逼咗出嚟嘅？即係都係 keep 住要傾前向斜嘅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哋見唔到嗰個異物出嚟咧，我哋有第二個方法啦喎。仲係近住咗，咁點係啦。算咧？咁呢個時候咧就要用呢個嬰兒嘅壓胸法啦。咁我哋喺兩個乳頭中間嘅乳腺啦，即係假想線啦，咁啊下邊用2隻手指去壓佢啦。咁我亦都係用5下為之一組嘅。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。咁啊睇下嗰件異物有冇逼咗出嚟。如果真係逼到出嚟咧喺個口入面啦，咁點咧？好啦，咁嗱，首先我哋要見到嘅異物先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打側少少。咁啊，記住我哋手指好粗嘅喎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用個手指尾咧，係將個異物咧，好小心咁樣拉出嚟就得㗎啦。我想問下，頭先你嗰個壓胸法咧，壓5下，咁有冇話要幾多個5下先至去停止嘅？即係如果佢仲未吐出嚟嘅時候。好啦，假若我哋壓胸嗰5下出唔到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又轉換翻用翻拍背5下，咁一路交替，直至嗰件異物逼出嚟為止。佢就算做完呢個動作，可能係吐翻個異物出嚟嘅時候，都要第一時間帶佢去診所或者俾醫生去。冇錯啊，係啊，因為都缺氧咗一段時間㗎嘛。咁做完個急救啦，咁送去醫院嘅途中咧，有啲咩要注意咧？都有㗎。嗱，一般你抱 B B 咧，你就咁樣去抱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頭先因為佢啃親啦，係咪？亦都可能有啲嘢完全未清晒嘅。咁所以我哋盡可能咧都係打側個 B B，係啦，咁啊暢通氣道，咁樣去送去醫院嘅。明白。好，今日咧唔該晒，文明 Sir。唔好係。如果緊身問題未能夠處理，當然第一時間報警啦。咁而佢哋亦都會即時咧轉播去消防處，用一個電話嘅形式咧去教大家解決問題嘅。而求助者咧，只要冷靜回答，跟隨相關人員嘅指示，把握住黃金時間啊，去為傷者進行急救，避免個情況惡化就得㗎啦。不過咧，提大家最緊要都係食嘢嘅時候小心啲，唔好咁心急，咁就冇咁容易發生意外啦。患咗認知障礙症，唔單止冇記性同方向感，仲會有好多行為同情緒問題。有啲乜嘢方法可以延緩病情？作為家人嘅又應該點樣照顧佢哋？轉頭繼續流行都市。永浩，呢度寫啲咩啊？寫到成肚都咪冇字嘅。因為咧最近識咗個 friend 啊，咁佢老豆咧就有輕度嘅認知障礙，咁我咪寫定啲 memo提一提阿 uncle 咯。係喎，我睇到你咩早上8點就食藥，跟住又唔準煮嘢食，跟住又話要去完洗手間又要去第二度買嘢食，咁樣好多嘢啊！永浩你好細心，不過咁樣係唔夠㗎。吓？我仲要做啲咩啊？咁不如咁啊，請註冊護士朱姑娘同大家分享下咪得咯，跟我嚟。
好，朱姑娘你好。你好。嗱，首先咧，我真係好想問下，年紀大咧就記性差，呢一個係咪真係一個認知障礙症嘅一個徵兆嚟嘅咧？嗱，記性差同呢一個認知障礙就係兩樣嘢嚟嘅。咁如果記性差，舉例我由房行出廳，我有啲嘢唔記得咗喎，咁或者我有啲事突然間諗起唔記得喎咁樣，但係之後記起咧，其實冇問題。咁但係如果認知障礙咧，其實講障礙兩個字咧，就係講咧佢會有一啲習慣，可能慢慢咧唔記得咗，咁咧影響佢日常生活。即係食藥啊，係啦，每日例如食藥啦，係啦，咁或者例如佢本來日日煮飯咁樣，慢慢咧連煮飯都唔記得咗啊，或者又唔記得應該點煮啊咁樣，咁呢一啲咧其實影響到日常生活咧，咁呢一啲就係認知障礙咯。即係日常恆常佢要做開嘅嘢，突然之間唔記得晒。係啦，越嚟越好似冇咗呢件事喺個腦裏邊咁樣。咁點樣去分別咧？因為有時候咧都會突然之間會唔記得嘢㗎嘛，咁我好擔心會唔會就係呢個認知障礙症咁樣？點樣分別咧？兩者嗱，頭先講就係咧，如果你突然間可能我唔記得咗啊呢個人叫咩名咧咁樣，唔記得好正常嘅。我有時都係咁，唔記得咗，咁但係突然間又記得翻喎咁樣，同埋呢一啲咧唔會影響到你日常生活。咁但係頭先講，如果認知障礙嘅話咧，真係有一啲叫做咧好即係恆常嘅嘢咧，其實佢真係會唔記得咗。例如咧舉例，你唔記得今日係幾多號可能會，但係你唔會咧唔記得今日係幾多月，或者咧今日係幾多年啊咁樣。咁或者又去到啲熟悉嘅地方咧，其實舉例你去完一間好熟悉嘅酒樓，你去洗手間咁樣，去完之後咧，你揾唔翻自己張台喎咁樣。咁快即係明明而家行去廁所出翻嚟就唔記得自己坐。係啦，即係喺個方向上啊、日子時間上啊，或者頭先講一啲好緊張嘅日日食藥啊，或者定時覆診呢一啲嘢咧，係影響到日常生活咧。咁呢一啲咧就係認知障礙咯。咁但係即係萬一屋企人真係有認知障礙症啦，咁應該點處理咧？咁第一當然咧去做評估先。咁當然醫院啊或者一啲相關嘅機構咧，其實都好快有一啲評估服務。咁但係咧評估咁當然啦，都有一啲嘅服務去幫患者。咁但係如果啲服務都係排緊嘅時候咧，咁最緊要咧其實訓練患者咧有一個規律嘅生活。咁例如咧3餐定時，乜嘢鐘數食早餐，咩鐘數食午餐啊。咁或者中間咧可能同佢去散步，每一日咧都有一啲特定嘅安排俾佢咧，咁呢一啲相對就會對佢嚟講好一啲咯。嗱，但係我想問下，即係可能身邊真係屋企有一啲，譬如長者又好，或者可能真係有一啲有認知障礙症嘅屋企人或者朋友，如果真係要同佢相處，喺溝通上有啲乜嘢要留意，或者有啲咩技巧可以同佢哋相處會好啲咧？嗱，咁呢一類嘅患者咧，其實佢真係由接收開始或者理解方面啦、表達方面啦，其實佢都會係慢啲嘅。OK，咁所以咧喺接收嗰度，舉例你同佢講嘢咧，咁當然要睇下好多長者可能佢老化喎，咁預備眼鏡啊，或者係佢耳聾啊咁樣預備嗰個耳聾機或者助聽器，咁或者個環境上咧，其實要靜啲啦。咁另外咧接收喎，咁咧你唔可以太複雜嘅，咁如果你太複雜咧，佢又唔明或者聽唔清楚，咁所以咧喺用字上咧，要簡單啲、直接啲，等佢容易明白。咁至於嗰個表達上咧，佢好多時咧講得好慢，或者講嘢一嚿嚿，咁你就千祈個樣咧唔好冇耐性啊，或者要講完未啊，或者總之啲表情唔係好嘅，咁多啲鼓勵咧佢去表達，咁呢一個就即係佢會容易去表達翻佢想講嘅嘢咁樣。即係打個比喻，即係簡單啲。即係如果就咁同佢講，譬如阿婆婆，你淨係一陣間幫我煮飯就得啦，就唔好講話煮完飯之後咧就要同我去洗衫，跟住咧仲要去買啲乜嘢。少油啊嗰啲係啦，簡單直接要慢。簡單直接，即係好似咧當翻一個細路仔咧，都唔會講嘢咁複雜咁樣。如果咧係嚴重嘅認知障礙症嘅患者咧，我哋要點樣同佢溝通咧？嗱，如果嚴重認知障礙咧，其實都係講啦，佢個接收、佢個表達、佢個理解咧，其實更加有問題。咁所以咧，可能佢傾偈
偈嘅時候多啲工具啦，舉例多啲提示啊，或者可能有啲道具啊，或者咧有一啲實物啊咁樣，俾佢啦，好似即係容易明白咁樣。咁但係當然講嘢嘅時候咧，可能更加要慢啊，或者咧俾多啲即係提示鼓勵佢咧講多少少咁樣咯。咁但係去到呢咁嚴重咧。好多時我哋見到就係咧，佢都係一句起兩句止，或者問佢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千祈係啦。佢講唔到咧，定係佢已經唔想講咧？佢唔記得咗，係啦，即係咧，佢已經諗唔到啲好複雜嘅句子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好似細路仔，我頭先講，咁就係細路仔，佢都唔會一次過講好多嘢，咁都有可能咧一兩句啊，或者甚至一句啊，咁就完咗，咁就冇辦法咁樣。咁啊好多時咧，即係認知障礙者佢哋都會好掹陣啊，好容易發脾氣噶嘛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身為照顧者又應該點做咧？嗱，咁第一要明白佢唔係特登去鬥氣嘅，咁佢自己都覺得可能冇嘢，或者佢都唔知自己發咗脾氣，咁所以呢一個咧，我哋都即係要明白咯，咁樣。咁咧千祈唔好咧，佢即係上火嘅時候，咁你又好大聲咁樣，咁佢又會記得喎，反而呢一啲佢又會記得，係啦，個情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唔好同佢拗。咁尤其是咧，即係我哋見到多呢啲患者咧，舉例翻到屋企咁先算，咁你叫佢沖涼咁樣，我沖咗㗎啦，佢明明未沖啊嚇，咁呢一啲咧你就即係可能即係好似細路仔咁，有時氹啦，即係舉例我自己，即係舉例我屋企人都有類退化患者，咁你叫佢沖涼，佢唔沖喎，咁點咧？咁你就講其實我全日都喺屋企。我明明記得你冇沖涼，咁佢又唔知原來你日日即係全日都喺屋企，佢又唔記得咗咁樣。係啦，捉到啦。咁或者咧，有時氹下就係咩咧？哦，原來你肯食藥喎，咁樣你肯食藥咧，你食完藥我又帶你去邊度咁樣。咁有時佢中意去嘅地方咧，可能佢又會即係即刻去做咁樣。咁所以我哋就即係需要多啲耐性咁樣。係啊，好似小朋友氹下咁樣，佢又會即係會好少少。但係你講開一啲家庭嘅瑣碎事咁樣，即係如果尤其是同佢哋接觸咧，可能有一啲嘅可能較為嚴重少少嘅情況係可能，譬如我講譬如假設偷錢咁樣或者偷嘢咁樣，可能喺屋企佢以為哦原來你偷咗我啲嘢，其實講嘅時候咧，我哋其他屋企人都覺得係冇偷過嘅，咁但係佢又會一味話喂你真係偷咗我啲嘢喎，咁我應該點樣同佢講好咧？即係我可能好有耐性話冇啊，我真係冇攞到啊，咁但係你真係偷咗我啲嘢，咁點算咧嚇？如果都咁嘅情況，嗱，其實我哋見到呢一類嘅患者咧，好少懷疑自己人。通常就係咧懷疑工人姐姐，呢個我哋成日都聽，係啦，因為佢外人啊嘛咁樣。嗱咁當然啦，即係要睇個工人姐姐嗰個性格或者佢嘅品性係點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發覺即係佢都係即係患者係冤枉人多嘅咁樣，咁咧亦都唔好同佢拗，佢冇偷喎咁樣，佢就一定覺得更加佢偷咁樣。咁所以呢一啲咧，我哋就即係唔緊要，我哋一齊揾清楚先。咁或者你都唔好冤枉人係嘛？咁咧另外就係如果真係嗰啲無關痛癢嘅嘢咧，其實有時可能佢話唔見咗100蚊咁樣，咁你就喺個袋自己靜靜雞攞100蚊出嚟，咪喺呢一度咯咁樣。咁但係當然屋企亦都唔建議咧擺太多貴重嘅嘢，咁呢一個就即係亦都費事，即係如果真係財不可以露眼咁樣，咁就係咁樣咯。但係而家咧，其實除咗食藥之外咧，對於呢一個症狀，仲有冇啲其他方法可以延緩到嘅咧？當然有嗱，咁分幾個方面嘅，咁運動啦，咁首先講運動，嗱唔需要好複雜運動，咁其實個腦咧四肢啊或者係嗰個五官咧，其實都可以刺激我哋個腦。咁舉例行路，每一日行7至8千步咧，其實都有效延緩嗰個腦退化嗰個情況或者認知障礙嗰個情況。咁另外第二咧就係飲食嗱。越大年紀咧，就千祈唔好求其食一餐，真係唔好求其。我個腦咧好多脂質、蛋白質或者有啲抗氧化嘅食物咧，其實食多啲嘅。佢都係啦呢一度。嗱咁咧，都係脂質咁樣啦，都係深海魚啦，或者係一啲唔同嘅果仁咁樣，咁油份好靚嘅，咁亦都唔會對身體嘅血管咧有啲乜嘢嘅負擔咁樣。咁另外咧，蛋白質對魚類都有蛋白質啦咁樣。咁
亦都有一啲研究報告講咧，其實一啲雜莓，舉例藍莓啊、士多啤梨咧，你一個星期食到3份，即係一個拳頭位1份咧，其實都有效延緩呢一個腦退化咁樣。嗱，咁啊食物緊要啦，咁另外咧，亦都要安排一啲活動啦。咁啊，例如係乜嘢咧？佢要訓練佢腦，舉例一啲計算啊。OK，呢個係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啲加減數咁樣。咁唔好睇好簡單，其實當佢一個小朋友咁樣咧，其實對佢嚟講唔簡單。OK，咁另外咧呢個圖就係36個字，叫佢由一順次序咧去到係啦36咁樣。咁對佢嚟講咧，其實都係一啲嘅訓練咯咁樣。咁仲有其他例如係啦畫線啦，係啦，咁啊叫佢咧順翻個形，即係照翻一模一樣咧去畫啊咁樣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同佢可以有啲填色啦，係啦，即係係啊。咁啊呢一啲都係嘅。咁啊填色啦咁樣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如果文化好啲嘅長者啦或者患者咧，咁舉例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係啦患者其中一個寫㗎，好靚。係啊係啊，同埋啲字你見到都唔係好淺嘅，係啦。咁啊寫書法啊咁樣。咁呢一啲咧又好簡單，咁或者咧有時啲香薰啦，可能有啲香薰油啊、啲 cream 嗰啲咧，咁撈埋俾佢自己捽下或者搽面搽手，放鬆之餘咧聞下個味咧，其實嗰個感官上咧又會好一啲咁樣。嗱咁不過咧亦都要注意啦，瞓覺。原來瞓覺咧亦都有研究報告講咧，每日瞓足7小時，即係舉例晚間要熟睡嘅話咧，其實腦部清除垃圾嘅能力咧又會多啲。咁啲垃圾或者廢物咧，都會令到嗰個腦退化或者認知障礙咧，其實增加。打麻雀有冇幫助？梗係有啦，係啦，唔知3位識唔識打麻雀？嗱，頭先講訓練，我哋講五官啊，或者四肢啊咁樣，咁其實延緩腦退化。打麻雀最簡單就係咩咧？你洗牌啊、搭牌嗰啲喐咗你嘅手 ，OK。咁另外咧，你睇人副牌啦，咁啊跟住咧睇自己副牌或者計啦，係嘛？即係點樣打邊隻出去咧？其實同個腦咧都好有關係。咁呢一啲咧都真係可以多啲去做咯。今日咧唔該晒朱姑娘嘅分享啦。咁當然咧照顧患者咧需要多啲嘅愛心同埋多啲人support 嘅。咁如果有任何問題咧，亦都可以請教翻專業嘅相關人士。三杯雞大家就食得多啦，之但係3杯蝦球你有試過未呢？食材唔同咗，個變化可以有幾大？寶哥仲會教你點樣令到蝦球特別焦香。想學嘢就要繼續留意流行都市。睇餸食飯嗱，寶哥正所謂咧，即係做人咧就唔可以一本通書咧就睇到老嘅，煮嘢食咧亦都唔可以墨守成規嘅。係啊，嗱，好似啲傳統菜式啦，只要轉一轉個食材啦，都有啲新鮮感啊，同埋驚喜打咗出嚟嘅。係啊，寶哥今日第一次見翻你個樣啊，教我哋整好有靚仔啊！已經埋發添啊！係啊！今日整個呢個3杯蝦球。3杯蝦球，3杯雞我聽過，係咪一樣咁整嘅咋？佢嘅兄弟。兄弟嚟嘅，真係得3杯嘅咋嚇？你哋第一步整咩咧？我哋就將個蝦咧起咗殼先。我哋起個蝦頭嗰陣時咧，順便教大家起埋個腸啦。係。好嗱，攞個手指公頂出嚟，推一推就得㗎啦。推出去係啦。跟住咧，呢個殼咧就拎走先。哦。係啦。咦，咁容易嘅？係咯，你睇嚟好似好容易。然之後咧喺度咧會嗱掹咗個啲爪佢，跟住咧有一條腸啊，應該話喺個位度。條腸係咁高㗎？係啦。好勁啊，寶哥你用徒手啊，得牙籤都唔使用。牙籤唔使用嗱。係喎，見到啦，見到啦。扯出嚟就係啦。哇，好長！哇！呢隻蝦都幾為食啊！食咗好多嘢。咁粗嗰條大條腸。好啦，咁呢個啲爪位咧，要唔要㗎？個殼個頭個殼咧，我就唔要啦。要成個。就要呢個爪位。咁到時我哋就係整出佢攞嚟做椒鹽。哦。係啦，呢個就唔好嘥佢啦。打分好呢個。因為呢個位咧好難食，因為有蝦槍啊，好難整到。剪咗佢會唔會食得翻咧？剪咗都食唔到噶，除非就好猛油炸啦。哦，係啦。跟住就唔要個頭啦。係啦，呢啲嘅膏咧，我哋就擺埋邊先。要啊。係啦，我哋都攞要多個兜啊嘛。係啦。但係咧，寶哥你今次整呢個3杯蝦係咪一定要咁大隻嘅蝦咧？即係細隻嗰啲得唔得㗎？唔得㗎？
三都得，細隻俾多啲咁解啫嘛。甚至攞啲蝦肉，即係冇搣咗殼嗰啲都得，蝦仁都得，蝦仁都得。哇！阿寶哥，你知唔知有啲人咧，即係譬如頭先嗰啲蝦殼啊、蝦頭啊，有啲人拎去熬湯添啊。係啊，係啊不過今日我哋就唔使啦。而家我哋下一步點啊？而家下一步咧就係起雙飛啦。我即係如果斷咗嘅話，就可以喺呢度撩翻出嚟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見到都好乾淨啦，係咪？係。好難會污糟啦，應該俾你頭先咁搣完之後。咦，同埋你唔係戒到好深啫喎，一半少到。加一半咋，係啦。嗯如果太深咧，呢個蝦球就唔靚啦。好，搞掂。跟住又點咧？跟住嗰個碟嚟，紙巾碟。紙巾碟。係，唔該秀儀。要索佢係咪？係啦，要鎖啲水先。嗱，我哋排落去啦。嗯。如果我今日派咗阿寶哥，今日派咗2個美女相伴你，你有咩可以吩咐佢嘅？哎，好啊，好啊。係啊。咁啊叫，我哋坐低啊！佢而家叫你兩個淨係企喺度，唔好出聲，學嘢。我轉頭我哋試食啊。 OK，好嘢。我哋索到個面頭咧，嗱黐手 OK 噶啦。哦，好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呢個攞個玻璃碗仔咧嚟醃咗佢先。醃一醃啦，而家要。輕落少少味得啦。嗱，呢個糖嚟嘅，跟住就少少少鹽，鹽啦，係少少胡椒粉，都係隨兩少少。係啦，少少生粉，都真係幾少喎！你咁多隻蝦。係喎。係啊，個少少酒，酒3杯係咪即係幾種唔同嘅酒啊？係唔係？三杯一杯咧就係麻油，一杯醬油，一杯就酒。一種白酒，一杯紅酒，三杯唔同嘅酒。咁好啦，我哋唔好啱先攞扎嘢咧，就唔好落太多酒啦，如果咪濕身咧就又唔靚噶啦。係啦，跟住俾少少阿手兒俾少少油你，唔該你。好啊， 1湯匙得啦。 1湯匙，哇，好難啊。OK，哎，啱啱好啊。好。 OK。咁要醃佢幾耐咧？醃佢幾分鐘4-5搞掂分鐘係，因為海鮮好快入味啫。嗰個醃緊蝦嘅同時，我哋整啲咩啊？跟住咧處理個料頭啦。係咁今日要發布喎。係啦，呢個料頭咧，我就唔係成粒蒜頭咁樣去爆嘅。成粒好食喎。成粒好食，但係磚頭我處理完之後仲好食啊！哦。咁咧，我哋就將薑哇，全部都原粒係啦，咁樣喎薑、。乾葱、蒜頭擺砧板度啦，係。跟住我哋就拍包住佢薑咁拍，哦，唔切就齋拍。係啦拍。好，哇小心啊！係。哇哦，好 man 啊，勁啊！哇！拍到入喂溶晒好扁啊，好扁。哦。哇，一次過搞掂晒喎。係啦，慳水慳力跟住咧喎呢個。就剁幾下搞掂啦。哦。呢個做法咧就個料頭咧會可以用匙羹滗嚟食啊！哇，好食啊！咁樣成羹，我好中意食呢啲葱呢啲薑葱蒜。係啊係。咁 OK 噶啦。好。跟住呢個洋葱咧就係紐西蘭嘅咁細粒洋葱細細洋葱。點解特登要用紐西蘭咧？因為呢個洋葱我其實攞功能就係裝飾嘅啫。哦，係㗎。型咯，食簡單嚟講就係，型。原來係咁。因為我呢個蝦用咗紐西蘭嘅洋葱咯。純粹因為個外表。係啦，咁逐粒搣出嚟啊！呢啲唔會炒嘅，淨係裝飾。輕飽爆啫，輕輕飽飽，咁但係食佢都得嘅，都得。一樣味。係啦，寶哥每次啲餸都有係咯技巧嘅。 OK 噶啦，少少油唔該你阿細，倒晒落去啦。倒晒？係啊，我哋今日啲蝦咧就你頭先話少少嘅，就唔炸啦。少少嘅定義係大家好唔同嘅。都係嘅。睇下寶哥嚟講，少少就係呢度 OK 半樽嘅啦。我而家炸金不換先。好，大家小心啲嚇，金不換。哦好，我哋擋先。哦嚇真係哇！㗎，真係咁誇張啊！哇！應該唔會彈到過嚟呢邊啦我哋擋。佢會咁咩啩？唔㗎？係你嗰個位近啲啊嘛，寶哥都要寶攞個盾。係啦，即係話個葉個金不換入邊好多水分。水分多啊嘛。哦，哇！真係好彈喎。係咯，好彩你講一講啫，寶哥英明係得嘅話叫翻我哋啊！好，一日未得都唔好叫我哋。好，我哋哇！好香啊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呢個好香啊咧就！攞嚟轉頭，即係佢唔係裝飾咁簡單，可以食㗎。攞嚟食埋。個鹽咧要即刻揼啦，凍咗要揼咧，嗰啲快啲油脱晒落嚟咧，佢就唔黐鹽嘅。好脆啊！好脆啊！好啦，咁啊啲蝦腳咧，我哋就攞少少呢個生粉，輕輕撈一撈佢佢，生粉得啦，生粉得啦唔。使味嘅。炸完先落味，哦因為而家落味咧，佢會飆水啊。哦，哦退一步得啦。退一步海闊天空。一步嘅定義都好多嘅喎。哇！呢個脆波波正到爆一定。跟
金不換又脆，呢個蝦腳又脆。又攞一落油攞出嚟啦。好啊！我覺得寶哥今日好似買得少得滯啲蝦。係啦，哦，仲有佢呢個腳得5、6粒。仲有幾隻喺後台嘅，係喎少鹽啦。呢個時候落係最好噶嘛。係啊係啊，啲洋葱就唔使煮得太耐，我哋喺個鑊度輕輕，唔使開火，細火好細火。好細火得啦。好，我都係輕輕辣一辣嘅啫喎。打爛兩隻係，等佢有少少色同埋確保係熟咗。嗯，快啲熟咧就灒少少水落去啦。我要煮熟佢啊！啊，哇！我哋講，好香啊！你咁樣就令佢熟得嚟，但係佢嗰個彎嗰個形狀都仲喺度。太細喎。係啦，唔緊要 ，OK 嘅。好。又唔好太熟，熟到佢如果跌晒落嚟太腍，就唔我見到個咁太腍。面有少少焦金金地黃就 OK 啦。 OK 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咁我哋下一步鑊都唔使洗啦，攞翻啲油，頭先嗰啲蝦油啊，蝦油金不換油，煎咗蝦先。好，嗱，落大約1.5湯匙嘅油啦。係，落嘅時候咧，夾住蝦嘅半腰啦。咁樣擺落去啦，佢攣得靚啲嘅。哦，即係唔好亂落，有技巧嘅。係啊，好多時我哋會夾住個尾咁樣擺落去噶嘛。唔係，佢直接擺落去嘅，通常倒落去咯。好啦，煎嘅時候咧就唔好等佢全熟喎。我哋而家少少色就要反啦。好，咁幾時先會落嗰啲三杯咧？個三杯嘅時候，最後落先落嘅。哦，哇，好靚！呢個時間就可以鏟起佢先。咁快？係啊，熟咗㗎啦唔好太熟啊。好，因為仲要煮㗎嘛。即係去到大概6、7成熟啦，7、8成。冇啊，5成冇啊咋。 ，5成熟到就要拎起佢先啦。係啦，你見個腰咧仲透幾明嘅，麻煩你鏟晒佢落嚟啊！鏟晒佢落嚟。把刀刮落嚟啊！哇！啲人揸刀都有一手啊嚇！梗係啦，真係啊，小心啲啊！有啲用啦，哇！呢啲而家爆咗一陣，嗰陣香味又出晒嚟，出晒嚟啊！成個餸我都好香喎，幾樣嘢都係好啦，嗱啲料頭咧開始透明啦，我哋就差唔多啦。要落呢個蝦啦，哦，得落翻啦，係啦，回鑊，蝦回鑊啊！灒少少酒啦，哇！睇住啊！好啊！哇！唔使驚，未冇事嘅，開始咩？冇火嘅今日。係咯，點解今日冇啱火嘅？先我落咗第一杯啦，跟住咧就而家要落埋呢個蝦膏。呢個雪叫第二杯啊？定係唔係㗎？係啊，呢個唔係呢個唔係蝦膏嚟嘅。好，係啦啦，OK，咁啊落埋醬油啦，第二杯，第二杯係啦，醬油係咩？普通嘅豉醬油油咁樣。即係佢係偏向老抽，即係結身嘅豉油，結身唔係甜身嘅，大甜，跟住我落少少糖，少少糖。跟住第三杯，第三杯呢個係麻油，係啦，哇！啲色佢勁靚。好啦，落晒啲嘢咧，跟住就落呢個葱段啦，紅椒角，再加埋主角啦，係金不換，金不換。唔該。金不換係咪唔係好難買㗎咋？其實我一般嘅雜貨呢個咩乾貨鋪誒唔係東南亞嘅雜貨鋪就就有啦。係啦，哦，去九龍城區啊，九龍城區有好多嘅。仲有啊，係啊，嗰啲買買泰國泰國嘢嗰啲就有。呢個咪唔辣咯？呢個唔係太辣嘅，跟住我哋就將啲全部菜式鏟翻起佢，揀翻佢先。係啦。跟住我哋就擺盤啦。哦，睇下呢個紐西蘭洋葱，換成點先？半碟都係好講技巧㗎，即係整完之後，你睇下個洋葱就咁擺落已經覺得型咪啦。係咯，就咁已經係一碟菜啦。係啊，見到啲廚師咧，好聚精會神咁喺度，即係幫你喺度再修飾成碟，係好正啊！我覺得個視覺效果好好嘅，嗰啲 crossover 嗰啲 fusion 菜咁樣，泰式咁樣。係啦，由泰式係嘅。但係我好期待嗰個口感啊！即係佢而家又脆啦，跟住個蝦又煎到咁香。呢個餸菜如果喺出邊食嘅話咧，好貴。哦，搞掂啦！3杯蝦球，希望大家中意。
哇，寶哥，你呢個3杯蝦咧真係冇得輸啊！嗰啲醬汁同埋啲蝦頭咧夾得非常之好啊！嗱，其實咧我試咗幾個版本，試啱咗先俾大家食㗎。嗱，有寶哥咧就可以解決我哋煮食煩惱啦。但係如果有健康問題咧，就要請教專業嘅醫生啦。根據統計咧，每10個初生嬰兒啊，就有1個係早產嘅嬰兒嚟㗎喎。咁咧，聽日有婦產科醫生會上嚟講解一下成因同埋預防方法。而坐骨神經痛咧係香港人嘅常見問題啊，所以物理治療師咧就會上嚟教大家舒緩痛楚嘅伸展運動。嗱，年輕人想追夢啦，又擔心長輩反對喎，咁點樣咧先可以作出呢個取捨啦，同埋平衡咧？相信永浩你咧真係好深感受啊！係啊，所以聽日我就帶咗2位朋友上嚟分享下佢哋嘅心路歷程。冇錯，咁精彩嘅內容，密切留意聽日嘅流行都市。拜拜。